好啦，我哋而家換呢個車廂裏邊嘅冷氣 filter。首先打開手套上，然後側邊有一條脷去箍住呢個手套箱個豆豆，將呢條脷向上輕輕剔開，咁就可以將佢拱上去。嗰條彈弓嚟嘅，然後呢，就喺左右個兜兜上邊兩邊就將兩粒滴拱開。呢兩粒滴係都幾實下嘅，咁要將隻手指啱啱好攝正個位，將佢向左右兩邊推入去，推入去，呢邊又係推入去。跟住成個箱呢就會跌落嚟㗎啦，咁要兩邊一齊同步拱入去先至甩到嘅。咁頭先講嗰條臂呢，就喺呢度啦，輕輕剔上嚟，攞開，拱上去，擺喺度得㗎啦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嗰個粒位啦，啱啱好攝到一隻手指落去，拱開佢，兩邊都係。好，跟住呢，就將上面呢塊蓋呢打開。上面呢有三粒滴滴嘅，咁呢又係要將佢輕輕拉落嚟，嗰三粒滴滴，拱，跟住就可以成塊蓋打開啦。咁然後就可以將個 filter 攞出嚟，小心條電線。咁留意個 filter 係有方向嘅，跟翻個箭嘴方向 ，airflow 個箭嘴。好，跟住就放翻個新 filter 入去啦，又係留意翻嗰個 airflow 嘅箭嘴，同頭先個方向係一樣嘅。咁調翻轉咧，就係將個蓋放翻入去，再推翻上面嘅三粒滴滴，散翻埋。檢查一下係咪已經棘實。咁最後又係還原翻啦，將個蓋推翻上去，咁又係要用啲力，一下子拱上去呢，咁佢就會散得埋嘅。然後將嗰條臂套翻喺頭先嗰個窿窿嗰度，呢條彈弓嚟嘅，咁所以輕輕拉落嚟，套落個窿，推翻下。